鐵嗰啲頭。哦，咁咩啊？今晚我哋一係落餐館食飯咯。我而家喺松碧。點解可以不斷地有嘢供應俾佢玩？冇啊，係咯，今日嚟行。自己都覺得幾奇怪。表姐想行巴黎，想行巴黎嘅喎。你而家仲喺 Rotterdam 咩？你已經出咗 Rotterdam啦咩？咁早已經出咗啦？咁唔通？哦，咁你今晚唔翻過嚟食飯啊？好痕啊！啲牙仔真係。咁你無論如何，聽晚咩啊？聽晚就喺阿英豪嗰度咯，去英豪嗰度 hea 咯。佢都要過嚟嘅喎，英豪嗰度啊，你自己冇車咩？聽晚啊？係啊。佢，但係而家個屋已經退咗啦。哎呀，吸邪咗你！咁啊變咗佢就會聽晚翻屋企。哎呀！咁佢唔係揸住我哋架車咩？幾多佢唔係牙仔揸住我哋架啊！車咩？佢聽晚都可以揸住。哦，咁佢聽晚都可以，如果佢要用，佢咪用住先咯。喂！佢用咪用住先。法文整嘅樣。哦，如果係咧，嗱我就話俾你聽，如果你係咧，你就法文整嘅樣。今晚。